喺第48屆金馬獎頒獎典禮奪得最佳導演嘅桃姐導演許鞍華由台灣返嚟香港。許鞍華導演，你聽到得獎嗰刻嘅心情係點呢？我覺得好有少少驚訝咯，係。不過唔夠華仔驚訝，因為佢嗌嗰陣時，佢係阿阮經天咧就指住後邊嗰個翻滾吧嗰位男主角，就指住佢，然後就話劉德華咁啊阿華仔擰住望咗，即係唔係㗎嗰度？我又唔敢話係啊，咁就上咗台啊！連你都唔信華仔會攞獎啊？係啊，我都好驚訝啊！我覺得我唔係話佢做得唔好咯，我係覺得可能今年台灣片咁勁。咁你尋晚最高興嗰刻係邊一刻啊？我高興係華仔得獎，即係既然得獎我都好高興，不過係邊個咁我哋又估唔到華仔會得獎，因為佢好少會俾埋男女主角，佢有獎我哋仲高興過佢。桃姐成為大贏家，你又有咩感覺呢？其實唔係嘅，我哋攞咗3個，因為攞30大獎啫。咁我覺得呢個成績係好好嘅咯。我估佢哋都係想鼓勵下我哋。香港電影可以喺金馬獎橫掃3個大獎，你覺唔覺得好似打咗場勝仗咁啊？都可以咁講嘅，不過我唔係一種即